自己都唔知點樣判斷呢個。就要問下呢個。有我哋有專業人士。係啊，有專業人士喺度。喂，夠係咩啊？夠山嚟。唔係啊，夠嗰山嚟啊！夠啦。6、7夠啦，你哋。如果俾出翻嚟啦，我哋呢啲。夠未啊？好似有18個，但係聽到有一個飛機，即係失咗聯。夠啦，打咩啊？呢個7打7咯，7打7咯。8個就逼少少。夠7個咯喎，喂！玩嘢啊！Jonathan，下次。唔係熱身啊嘛，知道？熱身，知道。咩啊？下3啊！我以為我哋唔夠人，我先試啊嘛。係咩？我哋係數3夠晒。自己着翻自己嗰件先啦。阿爸，有啊，你哋揀3-3邊咯，好似3個，1、2、3個。喂，開啊！開咗。好濕啊！邊個中意啊？哇！我得對住喎。你咁嘅事？嚟啊！冇交流啦，呢陣。好彩打回一腳。真啊！好似仲會啊！咦？幾時嚟咗㗎？原來佢哋14歲人啊！咁細個可能要。幾大濕啊！咁多波仔。好似就係同阿佢爸爸傾開偈。睇石。可能係細仔啊嘛。好大個㗎喎。細個嘅。係咯。加高。嘢都啱唔啱？係咯。出手。最後。誒？今日你哋入唔到做大廳？冇人啦，係嚟。都唔夠人啦。佢又唔會坐喺度開嘅。係啊，佢唔係而家夠人開。經常試緊。我哋有問題嘅。因為冇晒都企晒喺度。係一聲。有啲有鬧。冇谷呢邊真係咁，冇谷都可以。有人谷，佢未到嘅，好要斬嘅。上次咪係即刻咪就俾人好優雅咁。我入翻工度玩。嗰啲係長達3、4嗰啲。加油！都有得食喎。喂，輕貴。仲揈緊啊！邊個出嚟？我自己揸。哇！哎呀，香港冇嘢好走啊！左邊啊！你波啊！你波啊！哇！數要都齊啊！哇！跑咩？
衰嘅天氣，咁樣濕濕嘅，好彩而家有啲太陽。啲咪攞咗先，後面佢話10點到先出咯。琴晚係咁落。住院喎，好。我唔可以應該10月應該仲我諗仲1月。而家係咪10度？今日有13、14有。但係你要睇下你嘅咩位置。後生仔咪中意咯，但係成日聽我啲朋友啲仔又話着衫呢樣就係有病。因為屋企好熱啊，屋企焗。跟住上次踢嗰個就好玩啲，上次我係嗰個大場啲，開你唔會嚟，聽轉速，聽轉速。爆咗，好撚到嘅踢，但係冇嗰邊咁大。佢哋話應該賺啲，賺少少，好似差唔多有，即係可以。佢哋踢晒，不過有啲慢，我都 OK 嘅。咁係點解有今次有快啲？呢個有場，我即係睇下嗰個貴。嗱，呢度你呢度偷雞踢多成個鐘咁滯。翻個位，留翻個位講。如果佢嗰個去轉運嘅話，呢度夠，呢度就你6打6、7打7。哇！咁鬼死靚俾我。哇啦！好得。好波。嗰邊有。中間就係中間。係緊。有啦。嚟啦！啱做啊！呢個球。波太似收嚟。波唔見啦個波。快得！啊！教上網教嗰個咩香港聯賽嗰個課，上 YouTube 學㗎嘛。我睇過係，我應該電影幾少？好少，好少。邊個差？邊個差？邊個差？你先擺上去。真係去。得。點樣講？轉邊啦！轉邊啦！轉邊啦！改！攞晒！你得！哦，好明顯做法，屌！邊個咁樣解圍啊？屌你呃鳩我咩？啱啊！你唔好放水，你就即刻放球講咩水？你要放俾自己。水咧，兩個後衞你先交俾阿蘭特嗰球啊！你要教翻嚟兩個踢翻同一隊嗰啲啦。
係。如果佢練定嘅啦，爸爸我要叫你左手邊10。我要出聲啦！老師傅認一認佢先。中堅啊，中堅。好。好嘢。俾個先，唞下氣。佢邊年啊嘛？我邊年冇嚟。未起身啊！未起身啊！可能自己會嚟啊。超好嘅。我屌！你同埋有18個啊嘛，而家點樣睇都冇18個。7、14。17咯，就係爭啲年。就爭一個。就係爭啲年咯，係啊。俾佢睇啊！你睇下唔錯啊，踢多陣先。啊，撥啦，幾多年啊？哇！佢哋每個禮拜本時係你9點3度嗰度。不過已經唔知係咪呢度，有時佢哋去到好遠㗎。哇！好。翻嚟啊！好翻嘅。走㗎啦，翻去睇下踢波啲。傾係咪？哎呀，唔好佢啊！俾人講啊！哦，喺度跑步。哦，咁啊，OK。中意跑步㗎，成日見到跑步。可能佢跑步咪一個人等地等嘅。係啦，喐！啱啱嚟啦，啱啱喐住啦。入去！哇！都係呢首。嚟㗎啦！佢超過嚟㗎嘛，佢跟公司部車啊嘛。仲要喺內部。哇，好撚勁啊！中堅啊！哇！屌佢隻四真係好撚超。哇！我就啱啱睇佢跑完呢一場啦，應該。跑完啦，baby。跑完呢一場啦。你話今日踢足全場㗎。做嘢。嗰一節啊嘛，佢話。
又話咩退役啊？話戒賭啊！你聽我撚樣講，賭仔講嘅你都好信嘅。唔係啊，好易啫嘛，將佢個講嘅嘢調轉去捉到條路咯。佢話戒賭，咁細，賭大啲。其實個場咁樣濕濕地咧，傳啲波去啲咧，今日好似猜得好咗。有時咧，之前咧傳個波咧，個波好似唔到咁啊。係啊，雖然係有啲線，再整多腳。打痛啊！好，寫個埋。邊個講？邊個交咗個波？邊個交咗個波得啦 ？OK。阿油啊！阿油啊！阿油！跑落唔先嘅，但係波係有，真係有啲線嘅。我超有啲線。你喺度又收啦，再收。係啊，因為爽啲啊。比平時冇嘢講㗎啦，擠住佢個水面。左右有啲水係啊，邊度都死㗎嘛好似。但係反而就冇我哋之前傳個波絕住咁咧。大線啊，應該線。先嘅，係同埋如果有啲危險嘅，如果個個都去晒唔流咁樣，係啊，因為收唔到步啊。所以同英超咪唔打咯。就係同天氣有關，大鑊死得人啦！哇！最佳學球獎，睇住佢嗰下嚟學住佢。好專業喎，唔係攞腳叉去分落去。再射多一鑊。守住啊 ！Defense， 掂啊！掂啊！射得！小心啊！呢手。我有咁嘅。啱啊！幫得你呢球。回啊！呢個。好嘢！佢都係俾嘅，係啊，都係俾嘅。呢場江師傅犀利啊！就過咗啦。係啊，一直都係有時低低。跟咗佢嘅節奏就賴嘢。佢窒完可以企翻起身。佢真係慢你半步，快你半步。係啊，佢窒完嗰下佢可以好快，但係我窒完嗰下就慢咗。仲有一個。哎呀，咁犀利啊！鏟佢啦！死得。哦，網都穿啦。係啊，因為冇乜風。啲人完美，咦睇嚟交紅濕地都得嘅喎。係啊，試咗啦呢隻。交乜地都得係嘛？佢又得，佢乜地都得㗎。泥地唔知。係地我哋唔會揀係嘛？整翻個好似嗰啲英超咁咯。係啊。場地指數。有翻啲報告啊，有啲咩交波得獎。場地指數表。哎呀！邊個嚟㗎？哇！嗰啲會好有成條喎今日。等咗邊條鐘我對條友唔嚟。咩？琴晚飲大咗啊？邊？可能而家仲飲緊啊！哎呀！做乜咁快走咗個手窿喺邊？啊！咩年？佢踢咗啦嘛，踢咗嗰陣啊嘛。十幾而家超定定可以。911。天氣好啊！好啊。下水啦。唔係啊，如果當踢到11點係要唞下㗎。如果唔係咧，啲人攰，後尾踢咧容易傷。即係我哋冇乜人換啊嘛。一
跟住又捱住咁。我諗住今日兩個都滿 perfect 啊。點知俾嚟嘅數正。都係爭咗啲。係啊。唔想起身，同埋而家冇咁早天光咧，冇咁早天光。因為一睇個電話就已經見到有影後講。我想做。我呢要成日睇波7點鐘要成。靚啊！哇！擺落去喎，沙圍喎。細場小王子啊！啊屌！炒我先，炒我先，冇得話少啦先，炒我先。即係話你個戶口我要。有錢聲啊！叮叮叮叮叮叮叮。過咗數喎。有錢聲喎。咁樣買大咗啊！一球有啲唔夠啊！買大咗。睇到見緊，唔緊要啊！都好啲啊！睇多，佢哋踩多陣先啦，等佢。但係而家已經好正，又唔大風，好正。哎呀！安全。我幫先生。甩架！射啦！哎呀！做乜攞得咁盡？內柱出啦！我經過難度。上嚟講順啲㗎嘛。左。屌，打住咁腳都衰嘅真係。你入球數啊！衰啊！喂，唔好吹水啦喂！衰。呢個係同學仔。你識 Marcus 個波嚟都？我唔係好識佢哋嘅，因為其實見過1-2次。係咩？踩單車嚟喎？咩做咩嚟？佢哋踩單車翻學㗎嘛。哦。兩兄弟。我真係佢住附近嘅，因為。好近嘅啊！拉開咗！哎呀，真係拉開你班友唔識嘢啊，龍門梗係出嚟扭咯。一睇就知佢係拉拿啲人啦。冇娛樂性嘅足球咩足球嚟㗎？係啊，佢上次救好球都好好嘅，哇！真係射埋佢嘅喎，真係過。靚啊！哎呀！唔緊要，睇到路線啦，落咗西啊！多謝啊！望開，好啊！大家走翻個空位出嚟啊！我唔使翻啊！屌，逼佢啊！啱喎。
靚波啊！以時啊，以時啊，叫啊！入去。做乜撚嘢啊？做乜撚嘢啊？唔撚射啊！阿知唔知乜唔射？唔係，手都又唔射啊！唔緊要，唔緊要嚟個。不射籃。右邊啊，右邊啊！不似慢啊！呢個位啊，唔夠位啊，唔夠位啊！轉頭嗌佢哋飲水。係啊，佢喺頭。不似慢呢個。掂喎，射喎！哎呀！整齊啊，整齊啊！好啊！回住啦！射得！我真係真係。好，開埋個國球飲水啊！開埋個國球飲水換陣啦！有預告。哇！靚啊！飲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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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靚喎！冇。唔夠大 J 牙添啊！唔係啊，都攞翻條線。師傅凌波未過，果然係無天下。肯定你冇嘢解釋。嗰兩球精彩絕。唔係咁起腳喎。好想嗰啲速快咁啊！你以為喎？你以為做咗一下假動作樣，跟住佢做咗2下㗎啦？係咯，又用咗？冇理由喎！你做咩？唔使我俾我，唔使我俾我。平時我8點鐘啊，我係咯，冇㗎嘛，寫攞俾你啊？唔使唔使。都係抽出台檔，我仲輸啊！哇！屌你追6、7個馬位黐撚線，係飲咗入邊啊！要咧？真心啊！要好撚咗，屌嗰度！喂！超撚〜嗰日你睇咩喎？睇邊湖喎？見你係啊，得唔得啊？嗰度唔得嗰間。唔得，睇邊嗰間係等我諗下先咩原因咧？嗰間係啲房細咗啲，啲三房，發夢㗎都。3房但係細一間細嘅，定係兩間細？係一間細啲，同埋好似我記得好似冇乜衣櫃，所以就好多嘢要搞。幾錢租啊？我記唔到係1300定1500添。係啊。我俾阿空迷畫過㗎。交俾我啦，交俾我啦，我交俾你啊！高！佢而家周圍嚟睇緊，出嚟！喂，繼續啊！我係啊，好睇啦，唔好客氣啊！第一位，喂，快換啊！數人先，數人先。今晚有冇？翻嚟繼續啊！有啊，應該我係2喎，2倉喎。我好似係4，我都係5-9。之後呢？呢人你睇下，喂。83嚿，黑衫多咗一個，黑衫多咗一個。翻嚟食啊！睇住先，你再換啫嘛。頭先嗰啲企嗰啲位置咪幾好咯，即係你起碼做到你舒服啲啊嘛。不過我真係覺得個問題，成日咧忍唔住咧就走散咗個位啊，即係想防守咧，所以你見我前考咁樣。我見到後面得，其實冇問題㗎。我想講咧，你喺左邊咧，如果有時咧你一想回防，你塞翻埋中間就得㗎。即係你知道咧，即係